一路喺度解釋緊點解我頭髮咁凌亂，唔係解釋嘅，我中意佢凌亂都冇，咪話俾你聽咯。所以配合今個月5月嘅糊塗感情永不老呢個主題咧，咁尤其好似好夾咁咯，糊塗凌亂咁樣。雙子座，你咧5月咧2025年咧糊塗得嚟咧就好精彩，因為你嘅夢想成真啊！咁你嘅夢想成真唔係話冇代價嘅喎，你個代價就係你為咗呢件事咧憂柴憂米得好交關，令到你自己心裏邊好唔安、好唔平穩，咁樣就瞓唔到覺。因為呢個係幾新嘅一件事。如果係愛情嘅話，係個新嘅愛情；咁如果係呢個男朋友嘅話咧，係個新嘅男朋友或者女朋友。但係事情嚟得好快，所以你就唔知道點樣去 handle，咁就令到自己好混亂。其實一啲都唔需要驚。因為你睇下，你有個星星嘅牌，星星嘅牌係17號牌嚟嘅，星星嘅牌係水瓶座嘅牌嚟，我自己都唔記得自己牌，空氣牌，所以好唔糊塗啊！你唔使驚啦。雖然我覺得水瓶座都真係可以糊塗嘅，但係始終係空氣牌咧，始終都係好多思想喺裏邊咯。Yearning，哇！呢段感情，呢段糊塗感情一啲都糊塗得嚟好精彩喎。Longing for someone, undesired separation, pining。呢個感情可能你想要好耐噶咯喎，雙子座。然後而家嚟啦，嚟到你又唔知道點樣去運作佢咧，咁就變成好混亂，你自己心裏面混亂，因為事情嚟得太快。但係亦可能唔係一件舊嘅人，亦可能係新嘅人，因為有一隻 Ace 牌，我又覺得應該係一個新嘅人，或者一個新嘅一個開始啦。嗰種慾望啊〜係定係喺度，非常之大慾望。你睇，唔知睇唔睇到咧？哇！你睇佢哋幾激烈，咁所以呢個就係你所夢想成真嘅結果嚟嘅，而你得到。唯一我而家有講就係話，你做乜事要瞓唔着覺啫？做乜事咁大壓力啫？哦，因為你唔夠高我嘅接觸啊，又翻返去嗰度啦。因為呢個4把劍咧，劍呢個9把劍，呢個4把劍咧，4把劍9把劍，你睇下劍牌裏面你攞到都係需要休息，需要你接觸高我先可以解決嘅。因為高我係可以喺高能量嘅嗰個高維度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咧，就睇得清楚啲咧。哇，其實好美好，其實係你一個運氣好好嘅精彩嘅水瓶座嘅願望成真咧。但係反而因為佢哋好快發生或者好急去發生咧，你就不知所措，唔知點樣去應付。但係佢教你嘅應付方式就係你提高你嘅 frequency， 提高你嘅震動，提高你嘅頻率，令到你可以用高我嘅維度嘅力量。因為你睇我就係你老師睇牌嘅時候，我好精神喎，或者好有能量喎。因為我係用緊高我嘅能量嚟同你哋睇牌㗎嘛，因為唔係我去幫你睇牌，係我去睇牌，但係我高我幫你睇。你而家係缺乏你嘅高我能量擺喺呢段感情度，或者擺喺呢件事度啦。如果唔係愛情嘅話，而呢樣嘢係你好想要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你係好想要嘅雙子座。5月你係得到，你終於得到啦，好消息到啦。好消息到啦，咁你仲唔掌握住佢？你睇呢隻手，掌握住佢啊，掌握住佢啦！雙子座，我覺得人一世物一世，幾可有咁好嘅感情，咁好嘅機會俾你糊塗，咁而希望你因此而令到呢個感情永不老，多美好啊！星星牌，恭喜晒雙子座！